其實我希望即係我頭先我都講帶到一個信息啦。其實你話有咩嘅而家嘅教育制度有啲咩解決方法，其實都要大家嗰個唔同啦，家庭唔同，可能你自己都會要翻去迎合你嘅家庭裏面，可能都做翻少少，希望多啲空間、多啲活動時間俾啲你屋企嘅小朋友啦，係咪？係。我想問一問咧，我哋一般咧傳統嘅家長咧，咁小朋友放咗學之後咧，好驚佢做唔晒啲功課啊，咁就會驚佢，如果又驚佢咧落咗去玩完翻上嚟咧個心創晒，就唔會坐定做功課。其實係咪我所諗嘅錯咗咧？即係係咪應該真係係咪俾佢玩咗先？會唔會佢玩完翻嚟個心創晒，佢都仲可能喺個 playground 下邊個心，跟住就翻嚟你要坐定做功課，佢做唔做得到咧？其實我好想知道呢樣嘢。如果你想佢，即係呢個係我個見解啦。如果你第一日咁樣做，而佢翻嚟係個心仲喺出面咧，我覺得係好正常咯，因為佢唔習慣。但係當你耐咗時間，頭先我講作息一定要有時，你可以話俾佢放學翻嚟，你一定有時間出去玩。咁你話當媽咪叫你，你就要翻嚟啦。咁你久而久之咁樣做呢，你會發覺佢坐低嗰個專注力係會大，因為華德福都講過，我哋人其實要係好似我哋嘅呼吸系統啊。我哋呼吸係一下呼氣一下唞氣，你唔可以係咁，你都要放翻嗰啖氣出嚟先至得。你又唔可以，你唔唞氣又唔得㗎嘛。其實係要攞翻個平衡咯。當佢個身體已經習慣咗，你俾佢呼氣出咗去之後，佢翻嚟個專注力係會大，但係你要多啲時間俾佢。你第一二次佢一定未必做到你想要嘅要求咯。同埋咧，我教兩個仔咧又唔同，我教大嗰個咧，我覺得自己係失敗咗；教細嗰個就好啲咧。我就嘗試咧，好似你頭先講個情形咧，我就叫佢翻咗嚟咧，咁阿哥就打開功課啦，佢又打開功課，我就問細嗰個，我見佢唔係咁集中，我話咁其實你想玩咗先定做功課先咧？咁啊，即係細個，咁佢話想玩先啦。咁我話你打開晒啲功課擺喺台先啦，咁你玩到夠翻嚟做啦。我覺得呢個方法原來真係好好㗎嗱。其實我細嗰個讀書係真係，我唔知係我嘅方法定係佢天生啦，係叻過我大嘅。我大嗰個係我錯得好緊要嘅。但我覺得小朋友唔好話小朋友啫，我哋都係啦。可能有一啲係讀書，即係我哋會叫做讀書嘅材料啦。有一啲可能佢係比較創意嗰方面係多啲嘅。咁你會其實可以睇得喺佢平時嗰個行為嗰度，你都睇得到佢係讀到書定係創意嗰方面多啲。其實我哋要攞翻個平衡嘅啫，都係。可能你大嗰個就係佢係創意嗰方面多啲，你如果俾多啲創意嘅空間去，你會發現佢讀書都會好翻啲。咁都係嘅。我覺得我哋家長有時咧有個心理戰咯，用下。你叫佢打開咗啲功課，你去玩先啦。其實個心係掛嘅，其實佢自己掛㗎。我睇佢好笑嘅，即係我成日都用呢個方法咧。用一個調轉較大嗰個方法咧，調轉咧。我覺得原來收到好好效果嘅。你反而用一個我要你點，我要你點，咪仲唔好咯？你嗌擺低晒，好啊，你去玩先。其實個心係掛嘅，即係我覺得係咁咯。仲有冇問題啊？係我如果可能有啲朋友都聽過我講嘅，其實我細個咧，我媽媽係陪讀嘅，即係話咧佢係喺學校。即係我翻學嘅時候咧，媽媽喺學校，咁你做咩咧？織冷衫。咁學校冇問題㗎，即係佢唔會話，你唔好阻住啊，唔會喎。嗰陣時我哋嗰個年代，同埋咧就頭先阿 Kenny 講咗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小朋友係中意玩㗎嘛。咁所以咧就要睇下你點樣同佢玩遊戲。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好多嘢咧係唔知叫咩？嗰啲拼圖咧，嗰啲叫咩？即係唔係一幅好多唔同形100粒嗰啲砌埋佢，然後砌埋佢。我而家再諗翻咧，其實有一樣嘢好緊要。點解我少少咧性格上咧，
好多嘢係唔肯放棄嘅，係要做到底為止嘅。咁嗱呢個呢，其實同我細個玩得多嘅呢樣嘢，即係你冇可能砌下咁砌唔到就算數啦，咁唔會㗎。嗱，同埋我砌積木嘅嗰陣時，我哋細個係玩呢啲嘢嘅。咁玩嗰啲飛行棋、波子棋嗰啲咧，即係你會覺得原來呢，你嗰啲嘢係幫你去諗通、去揾路行啊！即係好得意㗎。我而家即係我最近先諗翻啫。咁我覺得呢個都影響到我哋個成長咯。咁所以呢，就正如頭先講，我媽媽就冇翻去話嗱，你讀書啊，唔讀完書唔准玩啊，咩冇㗎。我哋好得意㗎，自然呢，小朋友呢就會一種係咪叫自覺呢？我都唔知。玩咁上係喎，聽日翻學嘅。做嘢咯，咁就攤開晒咁做嘢。咁呢個呢，就而家因為我哋嗰陣時即係唔會睇電視，第一就冇啦嚇，第二呢都冇呢樣嘢嘅。咁所以呢，都有好大嘅影響嘅。所以而家小朋友翻去屋企，第一樣嘢佢唔睇電視都好呢，就撳機。真係好痛心嘅一件事嚟㗎，為我嚟講嚇。OK。其實咧，我又好煩。其實我教兩個仔咧，因為我自己讀書好少啊，但係我經歷都好大啊。咁我唔講我自己以前嘅，我講而家咁但係我兩個仔 OK 嘅嚇。好似頭先佢話咧，大嗰個係咪真係唔得？即係喺第二方面 OK 啦。的確係大嗰個咧出咗嚟做嘢咧，佢係好得老闆心啦，揾到錢啦。細嗰個真係出嚟做嘢咧，佢係讀書得，佢係大學畢業，但係佢咧就真係吊兒郎當啦，唔係好積極去做嘢啦，冇乜錢俾我啦。嗱，我最主要我而家想講一樣嘢，我好反對網上邊做功課。我聽到樓下樓上嗰啲師奶話咧，其實我真係好想，我話你不如搞示威啦，我一定會去參加。嗰啲先生就話。而家大趨勢係咁啊！你如果要遲跟呢，應該好難。但我話俾你聽，我大仔係中三先掂電腦，佢一掂電腦啊，好似支箭咁飛咗去啊！佢根本上唔會，佢好叻㗎嗰個時間，佢可能已經醞釀緊去玩，但係你壓制唔俾電腦佢一掂電腦已經係叻過教翻晒我哋轉頭，唔會跟唔上咯。因為我見到樓下嗰個師奶投訴呢，佢話。幼稚園都俾佢掂電腦噶咯，但係你知唔知道掂電腦咧？佢棘下都棘入去，其實佢係好冇自制能力，能力睇玩咗第二啲嘢噶。同埋咧，阿媽叫佢咧，好似冇咗個靈魂咁噶，即係同你傾偈啊，或者佢食嘢都好，阿媽同佢傾偈，佢望住部機，佢就點答你係咩？即係其實眼神咧已經係好似虛脫咁嘅。其實呢個教育好咩？網上面做功課。我覺得我係反對咯，好似我去同我訴苦水啊，佢話咧，佢學咗啲乜嘢咧，翻嚟咧就要簽名，但係佢話我完全係同個仔女係溝通唔到啊，我只係一個機器咁啊，佢翻嚟俾本手冊我，去做啲咩我簽名，但係完全個24小時都要部電腦，我都唔知佢學咗啲咩，你猛淨係俾我簽名，我覺得嗰個女人話咧好唔公平啊！所以我覺得我好反對網上面做功課咯。係啦，我都想回應下啦，因為其實最近呢，大家都其實呢啲都唔係真係新聞嚟㗎啦，不過啱啱又再有一單咁解嘅啫。咁咧就話講緊一個小朋友呢個網吧度玩4日，每日玩8粒鐘，跟住死咗。咁佢死嗰時候呢，都係打機嘅姿勢。咁佢玩機打死咗呢，咁呢就其實都唔出奇㗎啦。而家因為都唔係第一單㗎啦。咁最出奇係啲咩咧？佢突然間諗下，最出奇就係嗰個男人，嗰男仔死咗好耐啊！但竟然係成個網吧係爆晒，係竟然有人死咗，係冇一個人去留意到。只有到最後嗰個職員發覺真係多人啦，你究竟係咪仲續唔續俾唔俾錢㗎？繼續包㗎？然後拱下佢，然後發覺條頸凍，然後先知道原來佢死咗。咁你諗下，原來成日對住電腦嗰啲人係幾冷漠咧？係咪？
你諗下一個人佢離開佢嗰個死狀咧係離開咗部機，但係就個手勢就好似打機咁樣。如果其實你稍為真係有啲觸覺敏感啲，見到身邊隔人啊，你個人直係喐都唔喐咁樣，會唔會都會留下嘢？你覺得係咪有咩問題啊？竟然係個網吧裏邊係爆晒啊！因為其實如果有興趣，你就可以上去睇。嗱咁咧，其實今日咧就好多謝阿 Kenny 呢個校長，真係佢都係我偶像之一，因為可以將呢個咁好嘅華德福嘅教育咧帶嚟香港。其實佢係真係其實首批真係將華德福引入嚟香港嘅，真係開創先，即係一個其中一個，即係其實真係我偶像嚟嘅。咁嚟緊咧就啱啱琴日咧禮拜五咧就啱啱就我哋第一屆嘅同綠色生活教育基金合辦嘅華德福嘅讀書會。咁啊，琴日都幾好啊，都幾多人嚟參加。因為其實我哋都冇諗過，冇講即係冇乜點樣講過，因為之前係新年假啦，咪先咁都有咁多人嚟參加。咁我哋都會再試辦嘅，3月份都會再試辦嘅，就係每一個月嘅第2個禮拜五就11點鐘，咁就喺翻呢一度。咁啊嚟緊啦就禮拜3就夜晚咧就7點半。咁我哋就講咩咧？就講緊呢個做手工啊，玩遊戲啊。好緊要。係啦，點解咁樣？因為而家 Stana 咧，佢咧死之前咧，佢話：我如果再去開一間嘅華德福嘅學校，我會擺更加多嘅手工，會擺更加多嘅藝術喺呢間學校。咁而呢一個咧喺台灣已經係驗證咗㗎啦。台灣一間學校佢就真係玩嘅，咁咧就後來因為要希望，其實佢校長係諗住唔想搞中學。又咁讀緊嗰啲家長又驚話佢哋啲小朋友銜接唔到，追唔到人哋嘅成績，佢讀到人哋出邊嗰啲主流中學，於是乎焗住就考一個公開試。咁你就考一個公開試咧，就無啦啦就落，即係咁樣。其實佢對佢嚟講無啦啦嘅，因為點解佢問啲學生話你哋點樣考試識唔識啊？咁佢啲學生都話唔識啊咁樣。咁校長話唔識都唔出奇，你都未考過試係咪先？做功課都少啦，何況考試係咪先？唔識唔出奇喎，點知咧得翻嚟嘅結果咧係可以攞咗台灣咧3個第一。咁以我所知嘅數學，每年都係跟住。係啦，跟住每年都係。咁咧就咁後來呢一班，咁其實呢3個咧係一啲名校攞開嘅，咁同埋咧佢哋嗰啲係好催谷嘅，即係任何時間都唔玩，真係淨係催谷。咁我就佢哋包辦晒呢啲第一嘅。咁佢覺得咦今年俾人搶咗喎，咁梗係睇下咩事先，邊間學校先，同埋又見咁少學生，因為如果你小學生係咪你攞到個第一，係咪個機會率係低好多？係咪咧？一班人去爭一個第一同好少人去爭。點知咧，佢就同埋一班家長約埋一齊就去參觀呢間學校，喂，睇下佢哋咩事先。咁咧睇完之後啊，我即係話翻俾我聽，真人真事啊，走啦。個家長喺門口，即係嗰班名校嗰啲家長離開參觀完呢間華德福嘅學校之後，就喺門口度喊到肥哩肥咧。佢喺度揼自己心嚇，點解我一路搞到我啲仔女係冇得玩嘅？日又做，日又學，日又讀。人哋睇下人哋間學校，得閒畫下畫，唱下歌，玩下高橋，咁就得嘅。玩下沙，點解咁樣咁簡單就可以攞到第一？原來我哋錯晒啊！原來唔使咁樣㗎。咁呢個即係我同你大家分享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禮拜3呢就係真係專門去講解究竟呢個手工同埋呢個遊戲點解對小朋友咁重要。咁有啲人又話咯，喂，會唔會都唔關我事啊？我冇仔女，或者我都上咗年紀，會唔會關事？唔係㗎。原來咧，你學嘅期間裏邊咧，因為我哋都係咁嘅教育走嚟噶嘛，我哋話多話少都有啲嘢嘅。咁如果我哋清楚咗小朋友嗰種正常嘅教育咧，跟住咧我哋回顧翻我哋嘅咧，我哋都有個治療嘅作用咯。因為而家喺華德福咧，即係外國咧，好多嚟學幼兒教育嗰啲咧，係反而係單身，即係好多啊。當然父母都有好多，同埋上咗年紀，因為佢哋嚟治療啊，佢嚟醫自己啊。係啦，咁樣多謝大家。好多謝啊！頭先仲未講咧，就係咧，佢講到小學啫。中學華德福學校咧，中3度咧，佢哋就開始教填，因為佢哋要出去考公開試，佢哋咁耐都未考過試咧。佢中3咧就要學填 A B C D E， 你要填邊個？佢話填嚟做乜啊？因為如果唔係佢出去考試，佢唔識填 multiple choice 嗰啲嘛。係咯，選擇題佢唔識填，所以中3開始咧就要多一課咧，就係教佢哋填格仔。咁出到去之後咧，佢哋就識填啦。哎呀，好好玩嘅，原來呢個遊戲考試佢哋好玩，激到其他嗰啲學生嚇，你仲話好玩？即係呢個就係教你讀書嗰個你係以一個去玩嘅心態去讀書啊，定係呢個孭住個包袱去讀書嘅分別咯，我覺得。
係，我哋真係好難得吓，今日多謝阿 Kenny 同埋阿平同我哋分享啦。咁咧就雖然聽到有啲係比較唔係咁理想嘅方法，不過咧就由我哋開始啦，因為下一代真係我哋手裏邊真係同佢哋一齊，我哋嘅生活同佢哋一齊嘅。咁我哋嘅希望係能夠希望下一代，咁由而家開始你點樣去改變呢？你自己點樣去改變呢？呢個好重要咯，係咪？咁多謝大家，咁希望我哋仲有好多次分享，多謝大家。有少少象徵性嘅送俾阿 Kenny 吓，仲有而家好少人織冷衫，原來我自己真係織好多冷衫嘅，係好玩噶，係好好嘅，同埋真係自己都有織俾自己着，咁係好難得吓。好啦，咁差唔多啦，咁我哋6點鐘咧就食飯。